學有啲網友話齋啦，話喂，其實咧你 cut 開幾段片咧，啲人就會可能 search 咗 keyword 咧，就會想睇。咁啊，多謝佢意見咯。喂嗱，非常之搞笑呢單嘢，真係長做長有，仲長篇過愛回家。預美啊，同呢一個最強五索咧，哇五索叫 Rachel， 我而家先知喎。咁啊，之前啊經常拍片啦、孖住啦、孖公仔咁樣啦。咁啊，林作咧俾阿 Sir 拉完之後咧，食完嗰個叉燒飯過完嘢咧，又出翻嚟啦。咁啊，終於咧，我之前阿朱隊又話佢咩話？誒係唔係嚇佢驚俾差佬拉完咧，驚得滯啊！而家終於出翻嚟講嘢啦。咁啊，林作咧喺個范律師陪同底下咧，就出嚟開記者會，黐孖筋嘅真係，咁都可以出嚟開記者會。點解佢唔出嚟開記者會回應下，俾佢呃咗錢嗰啲 JPEX 嘅買嘅受影響嘅人士咧嘅市民咧？佢表示因應近日有關另起爐灶嘅傳聞當中咧，涉及一啲對預美嘅指控咧，黐孖筋嘅真係。作為一個男人咧，有必要咧就為佢澄清啊，因為咧與事實不符啊，一定要澄清啊。林作表示，五索咧就原咧就係佢客戶之一啦。五索都係因為阿林作咧就識阿預美嘅，後嚟咧預美去日本尋找失散多年嘅爸爸咧，亦介紹日本嘅美容品牌俾阿五索啦。咁佢話啦，嗱，預美咧係冇持有五索嘅美容公司股份，預美亦都冇分成，甚至係義務幫佢拍片同埋借錢俾佢做生意。嗱，呢個我想問下啦，即係五索係阿馬生條菜啦，我唔理佢係二廠好啦、小三啦、二奶啦定 SP， 五索要問預美借錢？即係等於我要借錢俾大佬 BB， 係唔係方天下之大謬呢？定係馬生已經係失時夾萬？喂，大佬啊，失時夾萬李嘉欣都200萬港幣一個月喎，莫非嗰個袋真係咁難買？200萬一個月都買唔起？究竟有冇人可以解答下我呢個疑問呢？咁好啦，嗱，佢繼續講啦，佢話嗱，五索咧甚至係爭少少唔夠資金，係要向阿美美借嘅。我咧就可以確認咧，阿美美係有借錢俾阿五索嘅。當然啦，我亦都可以確認五索咧係有還錢嘅。我有少少似阿大佬 BB 喎，即係阿大佬之前咧咪試阿呂麗君嘅，扮晒失意咁啊，喂，搞唔掂啊！你攞你啲司機出嚟嚇周轉下啦。咁啊，呂麗君唔制啊嘛。連嗰啲買支豉油都要寫開張單啊嘛，去 claim 啊嘛，俾阿大佬 BB 咧開幾招咧就數佢啊嘛咁。喂，喺大有錢佬面前，如果你唔係共同進退，咁又真係難講咯。咁好啦，佢話嗱，假設五索咧係想另起爐灶嘅話咧，當初根本就唔使借呢啲錢啦，係咪？甚至乎如果我哋一見到啲評論係話貪圖五索咁有錢嘅話，咁啊，阿美美咧係唔會將呢啲錢借出去嘅。咁仲話啦，究竟阿五索係有錢啦定冇錢咧？阿林作喺呢個時候咁，梗係唔會正面回答啦，就學晒呢一個高級嘅政府人員一樣，梗係耍太極啦。就話嗱，呢樣嘢咧就係100萬嘅問題啦。咁啊，留翻大家去做判斷啦。咁啊，但係咧就佢同阿美美咧嘅觀點與角度咧，就冇將阿五索睇成一個金山阿伯、金山二奶，更加咧係當一個幫朋友嘅角度啦。咁就唔會認為咧係貪阿五索啲錢。喂，其實都係講10幾萬嘅啫喎，五索喎10幾萬喎。佢之前有條片我最記得。佢攞咗幾個嗰啲咁嘅7、8個啦袋喺度周身掛嘅時候，佢話佢同阿馬生去一次歐洲都使200幾萬喎，係嘛？使唔使10幾萬問阿預美借啊？有冇少少係好可笑呢？咁仲有嗱，林作同阿預美又係嗰啲啦，唔在乎就最在乎。如果佢唔覺得自己俾人哋去睇低，或者覺得佢冇料，佢都唔會開。一個月揾70幾萬啦。
所以羅生門啦，如果大家會覺得佢哋推介嘅產品任何嘢係有用嘅，我就只能夠講都係觀點與角度。你話要出位要紅，你可以黐埋去，但係其他嘅我就覺得要帶眼咯。咁啊點講呢？五索啦係完全收到佢想得到嘅效果，就係紅啦。無論係黑紅又好，真係喺大家嘅心目中有咁嘅地位都好啦，佢都得到咗佢想要嘅效果。作為一個 KOL 嚟講，係成功嘅，係咪？流量為王嘅社會。喂，嗱呢單咧好笑啦，一齊講唔代表同阿林作有關啊。人獸交嗱，人獸交咧我都聽過好多啦，包括之前內地直播有個女好紅嘅女仔啦，就同黃鱔嗱，黃鱔就唔係煲仔黃鱔飯啦，我最中意食嘅煲仔黃鱔飯係黃鱔點講咧？黃鱔交嗱，黃鱔交係一個好高深嘅 terms 啦。呢單咧都係非常之嘔心。嗱，而家8點流流咧，應該大家都食完飯，肚仔飽飽㗎啦。馬來西亞發生恐怖人獸交案件，一名男保安懷疑飲醉酒，我唔覺得佢係飲醉酒咯，受酒精影響咯。喺佢工作嘅住宅大廈咧，赤身露體去強迫一隻小貓，發生一啲變態嘅行為啦。然後仲有 follow up 㗎。將佢喺4樓拋落去，跟住咧，阿保安咧係識得逃離現場㗎。咁目擊者拍片報警求助，警方調查之後4個鐘頭之後火速拉咗呢一個疑犯。相信咧受害嘅貓仔咧就冇死嘅，但係咧不知所蹤。咁你點 sure 佢冇死咧？因為你揾唔到貓屍喺附近。咁有啲人咧就話貓有9條命啦，但係4樓掉落去，我唔覺得隻貓係會冇事咯。就算冇事都應該係體虛血弱，命仔危危乎啦，係嘛？即係其實咧呢啲馬來西亞好似冇得打藤喎，係咪應該化學性閹割咧？嗱，呢件事咧就發生喺凌晨嘅12點30分啦。該棟大廈女住客報警。佢同個老公咧一齊見到呢個男人喺4樓咧，就同一隻小貓咧發生呢啲超友誼行為。佢老公咧就諗住行去質問對方，竟然咧就嚇親個疑犯，就掉咗隻貓喺高處掉咗落去。隻貓仔咧就係最終係揾唔到嘅。咁點都好啦，根據馬來西亞嘅違反自然性行為同埋殺害或殘酷虐待一隻任何動物咧，都係會被扣留嘅，都係犯法嘅。喂，即係之前咧有一單又係嘅，唔係好熟悉嗰個當地嘅法律咧，就千祈唔好做咁多嗰啲無謂嘢。有個內地嘅女仔走嚟香港去餵啲白鴿，俾人哋罰咗5000蚊。佢就喺小紅書啊喊冤喎，哇！我真係唔知咧喺香港咧餵飼白鴿要犯法嘅喎，佢喺大陸咧周圍都餵得嘅喎，咁樣俾人冇咗5000蚊咧，係覺得好無辜啦咁。咁呢度又唔係歐洲，歐洲就話俾你餵白鴿啫。喺中國大陸嗰啲白鴿係有人養噶嘛，即係嗰啲商場門口咧，我都成日買俾我個仔玩啦，就係唔知咩20蚊、30蚊有一袋嘅嗰啲雀康啦，咁個小朋友可以灑落地下啊，或者喺個手上邊啊都可以玩。各處鄉村各處例，你去得人哋屋嘅地方唔係屋企啦，去得人哋地方咧，你就要接受當地嘅規條法規，係嘛？嗱，呢單好嘢啦 Mirror 姜濤演唱會黃牛飛咧就話炒窿，啲網友咧就話神話破滅。咁我又相信應該唔會嘅，應該仲係好多人，即係呢個新聞係堅定流咧，咁啊唔知啦。嗱，姜濤12月25、26號嚇，姜濤 Lava Live 2025連同之前嘅7場咧，咁一共9場。姜糖咧就可以搶飛，就同阿姜濤過一個聖誕節，哇！同自己偶像過聖誕節咧，都不枉係一宗美事。咁但係咧，有啲神徒咧就覺得，姜濤同神徒嘅對決啦。咁如果俾我會買邊個咧？
我兩個都唔會買。嗱，姜濤，我係中意睇佢個人，咁我又唔中意聽佢啲歌。咁你話我神徒，我又唔中意睇佢啲舞，即係摸張舞啊、屌地舞啊，咁我又麻麻啦。咁喂，如果你俾我揀，淨係可以買一張飛，我寧願買 Mama 咯。Mama 可以睇下嗰啲嚇 Blackpink 啊、張元英啊，哇！張元英真係好嘢，咁細個可以買到豪宅。最搞笑咧就有好多嘅網上嘅消息啦，就話本身咧個票價咧就係1180蚊，加40蚊手續費嘅，放咧就淨係放780蚊。咁究竟呢啲係有人割價急售啊，定係炒窿咧？咁我就偏向覺得係 AI 圖、梗圖，有人惡意去中傷。同埋有呢一個嘅連登 post 咧，就話哇有特價咧，都想睇下呢一個頂流啊嘅演出，就話我哋係咪我哋啊？加開20場，最好咧就等我哋呢啲姜嬸咧就冇錢過年，姐姐先多錢啊！姐姐係最多錢嘅一群嚟嘅傻仔，我哋係唔會冇錢㗎。另外啊，有一單嘅3歲小朋友食煙，大家唔知有冇見過啦。咁喺網上流傳一段片，仲有市民呢，就影到喺元朗嘅怡豐花園對開路邊呢，就見到一個3歲嘅小朋友男仔同個阿爺啊，疑似阿爺啦嚇，唔知係阿爺定公公啦，一齊食煙。個僆仔係揸住支煙，有模有樣咁樣喺度吞雲吐霧，咁有啲網友見到咧就哇，係咪傻㗎？咁細個俾煙佢食，又話咧見到個男仔咧食咗好多啖，個老嘢咧就更加面露微笑，非常之得戚。嗱，根據咧法律規定啦，2025年嘅控煙法例條例啦，禁止向18歲以下嘅人士提供另類吸煙產品同傳統嘅吸煙產品啦，違者一經定罪咧係可以判5萬蚊，罰5萬蚊，同判監6個月，同埋罰款25000，同埋定額罰款3000蚊嘅嚇。傳統吸煙嘅產品，即係如果你話呢個係阿爺或者係點講啊，係阿公嘅話咧。希望呢單嘢上到網就佢爸爸媽媽可以正視呢個問題啦。咁其實你有一個咁樣嘅老人家，佢個老豆老母咧都真係堪輿學家㗎啦。可能佢哋大家都有呢一個認知，係中意又或者係鼓勵呢一個小朋友咁樣做。唔係每個小朋友都得到正向嘅教育㗎。喺呢啲家庭長大嘅小朋友，我唔知佢以後會點樣咯。哇！呢單真係好笑喎！呢單幾日前嘅新聞啦。嗱，雖然咧有好多時話喂內地嘅醫生係如何啦，咁但係都講一講咧，美國咧發生離譜嘅醫療事故啦，當地嘅一個2歲嘅男仔。因為鉀含量偏低咧，入院接受治療，但係因為 key point 華裔女醫師錯誤刪除小數點，導致佢服用原定劑量10倍嘅藥量，繼而引發心臟驟停，送去加護病房搶救，留院2週後仍不幸離世。咁啊〜當然啦，要向個醫院係索求賠償啦，39萬啦。咁男童嘅家屬呢，個代表律師就話醫院係極其疏忽，未能達到基本嘅醫療標準，即係冇理由你話一個人為嘅疏忽，你可以將個小朋友咁樣整死咯。咁我相信喺美國呢一個角度呢，一定會得到佢個賠償嘅。但係如果你話喺其他啲地方呢，咁就只能夠講一句 RIP 啦。好啦，睇下有啲咩講。喂，我想問下咧，大家有冇留意啊？呢張相，大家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有啲最邊嗰隻牙有啲奇怪啊？望唔望到啊？
喂嗱，我想同大家講咧，係咪延禧攻略啊？唔係啊，嗰個胡展野咧係一個內地好出名嘅女明星啦。咁佢老公咧就叫做叫咩？死啦！佢老公都有拍嘅嗰套戲。我想講嘅咧就係胡展野嘅老公咧係大家去 Google 啦，唔知啊唔知啦咁。嗰個男星咧最出名係乜嘢咧？就係佢一口白牙。最奇怪就係其實你做得明星咧，就應該好似阿趙薇咁，全部牙你整晒佢。你千祈唔可以咧，淨係整上邊8隻，下邊8隻。當然啦，有啲人話其實正常咧，你講嘢啦、笑啦，你淨係會露前邊上下8隻牙嘅啫。但係有好多時候咧，你會露埋其他嗰啲後邊嗰啲牙。咁正正就係當你去做戲啦、拍劇嘅時候，你有啲其他誇張少少嘅表情咧，你露咗後邊嗰啲牙出嚟咧，係唔同色咧，就非常之奇怪。再加上吳謹言嘅老公咧，佢嗰隻白咧係有啲似台灣弱迪潘弱迪嗰啲叫弱迪白。你一定要揀自然色號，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如果你揀嗰個假牙啊或者貼片啊，咁最好你就揀3或以後啦。你千祈重要嘅嘢講10次，唔可以揀最白嗰隻。你一哨棚牙出嚟咧，係太過 shining 㗎。我諗講牙膏廣告都唔會揾你去拍㗎，係一種唔自然同埋超奇怪嘅白。仲要咧，你前邊就白喎。你後邊嗰啲又黃喎。咁好似呢一個係話難得你有機會紅嘅葉倩文 GM， 葉倩文點解突然間有隻金牙咧？哦，可能你係唔係你做牙套未有時間去整，咁啊咁啱咧係可能要戴住1-2個星期呢一個金牙先咁。喂，你點都同個醫生講話，喂，我唔要金牙嘅牙套啊，我要返工，我要出鏡啊，我要一個搪瓷牙白色嗰一種，非常之奇怪喎，整隻金牙。我希望佢係過渡期啦嚇。好啦，講開大陸咧，咁啊不能不講啊唐嫣同阿羅晉啦。咁啊唐嫣係邊個咧？之前就講啊曾志偉嘅時候咧，都講過呢一個內地嘅女明星啦。當年咧，阿楊冪、劉愷威結婚嘅時候咧，唐嫣就係伴娘啦。咁後來咧，同阿楊冪反面嗰個啦，咁就係呢個啦。非常之靚女啊！我以為佢唔紅啦，但係佢喺香港咧都有好多嘅廣告嘅，有好多哎呀太光啊，睇唔到啊！咁好啦，唐嫣咧非常之身材好，靚女，有自己嘅事業。咁啊，同阿羅晉結咗婚之後咧，就生咗個小朋友啦。咁好多嘅網友都話：哇，叫咩？咩養花啊？死啦！內地有一句咧係形容佢嘅，即係話如果個女人個狀態好好咧，就證明個老公咧對佢好好，唔憂柴唔憂米，又唔使承擔呢一個小朋友嘅教育。有一種點講咧，即係有啲話臭女會癲婆咁樣，就絕對唔會係發生喺唐嫣嘅身上啦。每一次面對大眾嘅鏡頭咧，佢都係有一個好從容嘅狀態出現啦。咁我覺得佢係婚姻好美滿。咁但係咧，盛傳咗佢離婚咧，都有好長一段日子㗎啦。佢哋兩個都從來冇出嚟辟謠過。咁啊有好多嘅狗仔隊啊、記者啊，就多日咧就見唔到佢哋兩個共同出席嘅畫面，即係報咗好耐都影唔到。喂，有乜理由一對夫妻係長期分隔異地嘅咧？就網上咧就盛傳佢其實咧就同吳奇隆同劉詩詩一樣咧，一早已經分居離婚㗎啦。咁但係咧就 RIP 啦。琴日咧羅晉嘅父親咧就已經確定係離開咗人世㗎啦。咁希望咧就即係死者已矣啦，死者為大啦，唔好太難過啦。但係有啲好事者咧就話：誒點解啊羅晉同阿羅晉嘅爸爸死，唐嫣咧仲喺劇組唔去弔唁嘅咧？咁啊，就算你一日半日都好啦，你嘅至親過身，你都要去蒲下頭啦，係咪？點都好，有小朋友就盡量唔好
離婚咯。如果唔係就一定會影響咯。仲有啲咩新聞呢？要講嘅都講得差唔多啦。哇！呢單又好笑喎，一個人住6個人嘅公屋，主動要求調遷，4年半都冇回音。就喂個港男話：哇冇搞錯啊！4年半你都唔覆我房署係嘛？我因為種種嘅原因啦，我住緊6個人嘅大公屋，我租金呢都每個月係交緊噶嘛。咁點解我調遷你又冇人覆呢？咁所以即係大家知道政府嘅人員係幾咁點講啊？做一件事咧，同英國啊、同歐洲其實差唔多噶。大家成日話哇，香港嘅工作效率咧好高啊，好快啊。喺英國咧申請少少嘢咧，嗰啲咩水電煤咧係以月為單位去 process 嗰件事嘅。睇下邊度啦，睇下咩事啦，係咪上個東張西望咪快咯？上個新聞咪即刻處理咯。如果唔係咪等咯，係嘛？你等到就等，有命就等啦。喂嗱，冇乜新聞啦，咁啊講下張新月。張新月呢，我睇咗佢方健儀嗰個訪問呢，我都覺得佢係一個點講呢，好 charm 嘅女仔啦。咁佢啊傻戇戇咁啊入咗娛樂圈啦，咁啊傻戇戇咁啊嫁俾個有米老公啦，個老公啊走出嚟嚇政治界啦咁。咁佢又講到咧，佢之前咧拍嗰個《踏出愛火花》，哇！《踏出愛火花》係2000年嘅事情㗎啦。咁啊，《踏出愛火花》咧，大家如果有睇仲記得咧，就有2個男主角啦，一個係謝檸檬。謝檸檬咧就因為佢老豆盛傳啦欠債就加入娛樂圈，另外一個咧就係係咪洪天明啊？黐線啊！洪天明唔係謝天華，洪天明。嗱，洪天明有個阿哥嘅喎，我仲記得咧台灣有個組合叫 Tension 啊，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啊？咁啊，佢其中一個唔知係咪哥啊定係細佬啊，就係 Tension 嘅一個成員啦。Tension 咧啲歌都 OK 嘅，好好聽嘅，因為嗰個時期咧死啦出賣年紀時期。咁啊，台灣嗰啲歌手我都好中意嘅，許慧恩啊，大家有冇印象啊？仲許慧恩、許偉恩就同我偶像許志安咧就合唱過一首歌添啊，叫《戀愛頻率》，係啦，好好聽呢首歌，推薦大家聽，好多年前嘅啦不過。咁啊睇完咧，張新月嗰個訪問啦，咁佢就推送咗我睇下洪天明嗰個訪問，空01嗰個訪問。哇！我真係覺得好 amazing 嗱，首先大家可以睇一睇佢 YouTube 咧，香港01下邊嗰啲留言，我見唔到一條留言係話洪天明唔好嘅，全部咧都係講佢10幾年前啊、20年前啊、幾年前啊見過佢哋一家咧都係好有禮貌啦，包括洪天明同洪金寶去澳門啦，去食飯嘅時候咧，其他嗰啲客人會。哎呀，可唔可以同你影相？可唔可以同你影相啊？排到冇嚟宮咁遠，洪天明係一個一個揸機幫佢影，從來都冇黑面啊，話唔影相啊，或者冇化妝唔影啊，你唔好阻鬼住我啦咁，冇。咁啊，其實唔使扮嘅，你個人咧係點樣咧，一定係會有人知嘅。咁啊，有個留言咧就話大家都係送小朋友返學啦，咁洪天明咧。就喺一個即係點講啊？揸車喺一個位度，正常咧就應該係洪天明出先嘅，但係洪天明咧就咁樣即係舉手係示意佢你行先啦咁。呢啲細節咧係充分反映到咧嗰個人嗰個性格啦、個人品啦咁。咁啊 compare with 啲人最中意係咩？比較啲人就攞洪天明同房祖名比，喂，其實大家都係唔明。睇完呢個訪問咧，就更加覺得佢哋兩個咧係有好大嘅唔同嘅對比。咁啊，但係咧，我啊覺得最慘係小朋友咯。你話即係點樣講10次都係㗎啦。一個爸爸因為疫情關係，當然明白係疫情啦，令到 lock down 咗啦，不能夠去往返內地同香港啦咁。
個小朋友見到佢咧，哇爆喊啊！嗰個狀態咧，我係覺得好慘。我記得我係有睇過佢嗰段片嘅，係即係阿洪天明匿埋啦，嗰兩個仔仔一翻到嚟咧，佢一見到洪天明咧，個大仔係爆喊，個小朋友咧就二仔咧係好少少嘅，但係都忍唔住啦，好掛住爸爸啦咁。咁啊，佢哋呢段訪問咧就講咗佢係離開咗2次，第一次係8個月冇翻到嚟，第二次係5個月冇翻到嚟。你諗下周家偉suffer咗幾多嘢，所以咁當然希望啦。佢哋兩個話：哎呀，我哋都冇乜事啊。咁只不過係報紙中意生安白做，又話洪天明喺邊度搞女人啊，喺邊度滾女人啊。咁啊，包括阿周家偉同一個好熟嘅朋友喺個樓梯度行緊，俾人哋 trap 咗一張相，都可以話佢兩個有路嘅咁啊。希望冇事啦。咁但係咧喺墨魚遊戲咧都見到阿洪天明係一個好 gentleman 啦，好有呢一個嘅急才啦，同埋好有品嘅人咯。就是這樣啦。本來諗住咧叫阿朱迪有睇嘅，不過算啦，佢貴人事忙啊。嗱，呢單我冇講咗啦係嘛？黃又南揸巴士我好似講咗啦。其實揸巴士真係最搞笑係呢樣嘢，好似應該冇講嘅。咁啊嗱，家長咧就一定要簽聯絡簿啦。咁啊有一個爸爸咧，佢就見到，喂，有冇搞錯啊？係嘛？小一生咧自己填聯絡簿咧，嗰度咧就寫到98分，老師咧就未修改，學校系統登錄咧就數學考82分，足足咧就冇咗16分。咁個阿爸咧就報警，就接獲呢一個嘅查小一生數學成績。咁啊家長係希望學校咧俾個説法，就係話究竟係我個仔抄錯嗰個成績啊，定係你學校咧計錯分？嗱，明白嘅，1分都係分啦，好似錢咁嚇，冇理由唔要嘅啫。好似我而家咁，俾人哋炒食無情雞，年底食無情雞好正常。但係如果你諗住咧昆我話，喂，你自己自願離職啦，你份 CV 咧會靚仔啲嘅，咁我梗係老虎蟹都唔制啦。但係有啲嘢咧就不能夠同學校對着幹嘅，即係例如阿豬仔有一次佢話嗰個乜嘢啊？唔知中文啦定係英文聆聽啊。臨開始考試要聽錄音嘅時候，你舉手急屎啊！我要去廁所啊 ，Miss 咁個老師就打電話嚟同我講話，喂，阿豬仔咁樣嘅情況咧，就只能夠當佢 absent 啊咁啊豬隊友竟然話，喂，我好想咧去學校咧，或者打電話去學校同個老師講，點解小朋友咁樣嘅狀態叫做缺席咧，冇考試咧咁我同佢講，我話吓，呢啲唔係叫冇考試係咩？唔通我因為你一個人去屙屎？要成班人 stop 嗱，等等，而家咧你哋可以休息下、瞓下覺，係嘛？或者睇下抖音先啦，打下機先啦。咁啊，等阿豬仔屙屎5分鐘不等，或者10分鐘或者15分鐘翻嚟，我哋再繼續考。冇理由呢個世界圍住你個仔轉噶嘛？你 DSE 都好啦，你 A level DSE 你甚至係公開考試都好啦，因為你一個人去廁所，你唔舒服各樣。第一，人哋唔會等你；第二，可唔可以補考就各處鄉村各處例。你自己嘅問題，你賴啊，你都要搞掂佢啦，係嘛？你賴屎，你都要考完先好去啦。呢個係我個人嘅見解啦，嚇。好啦，呢個講咗啦，即係今日冇乜新聞㗎噃。仲有啲咩新聞啊？冇新聞啦。嗱，仲有啦，雙非子腦癱案呢，醫委會就撤回終止研訊決定。主席咧就話啦，當日咧係唔覺得決定錯嘅，即係咩啊？即係因為媒體嘅壓力咯。雙非子兒子嘅腦癱案等候醫委會研訊呢就15年，醫委會研訊小組咧就今日晏晝咧就覆核終止永久研訊嘅決定。聆訊呢就歷時3個鐘頭啦。討論咧就討論咗1個鐘，就話啦收回永久擱置研訊決定，就話啦考慮公眾利益以及要確保嘅醫護聲譽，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你而家搞咗咁耐，本來咧就係終止永久擱置，諗住唔去調查啦。
因為而家一個新聞啦，公眾關注度高啦，所以你又開翻個 file，即係有冇少少係昨日的今日的我打倒昨日的我呢？點講都好啦，呢單嘢你要出嚟交人頭嘅有幾難呢？係咪？咁我想問下嗰兩位人士係想點呢？我唔知點 comment 啊！你有啲嘢你生之前，你又唔喺香港 check， 你喺香港發生咗事情，而家個仔有問題，又係香港人幫你整住，即係照顧住啦。你得閒先嚟香港睇，就好似你行山要 call 飛行服務隊一樣咯，交錢啦唔該，係嘛？咁樣講會唔會太仆街啊？掌咗嘴先啦嚇。咁雙非唔係錯嘅，如果佢有交錢嘅話，如果好啦，點解政府咁中意請啲雙非嚟呢？或者打開個門呢，爭啲想拆鬼咗個路橋咁滯啦？因為小一自行派位申請呢就急跌4200人，學界呢就慘啦，冇僆仔讀書啊！今年得37581個小朋友申請學位，除咗總數跌穿4萬人之外呢，亦較去年係暴跌4200人嘅。不過成功呢就創咗20年嘅新高，即係達52.3。學齡人口減少，學位數目呢就冇大變，加上呢家長係選擇適合子女嘅學校啦，令到入讀心儀學校嘅機會增多。咁即係點呢？即係好似農校啊，出名嗰啲咪好多人去咯。一啲村校啊，點講呢？叫做普通少少嘅，咪收生不足咯。收生不足咁就政府叫你喂，你諗清楚喎嚇，使唔使殺校啊咁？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原因啦。點解中國大陸呢就咁中意呢？鼓吹你而家嚇唔該生仔，最好係生2個生3個。咁點解呢？香港就話哇高才通啊正啊，快啲嚟啊，帶埋你啲仔女嚟啦！咁啊增加呢一個中港融合啊，冇計喎！你諗下，嚴明熙嗰陣啊，生第2個都要罰錢啦，係咪葛優啊？定張藝謀啊？佢生超生佢都罰錢啦！中國大陸之前大家知唔知呢？係你有咗咧，過咗嗰個2-3個月咧，都捉你去墮胎㗎，因為佢係一孩政策。基本上喺中國大陸咧，1980年之後出世嗰啲咧係冇兄弟姊妹㗎，因為要捉你個懷孕嘅女士去落仔，或者係罰錢。如果你好有錢嘅，咁吹你唔漲啦，係嘛？你俾錢咪搞掂咯。你一定要生多個仔嘅，咁咪俾錢去keep 住你嗰個點講啊？嗰啲叫做，如果你係生咗，你又唔同政府講咧，你係冇嗰個叫居住證嘅喺中國大陸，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讀唔到書啦，冇得去入你個戶口簿。內地有一樣嘢叫戶口簿，係啦。咁所以你諗下，隔咗咁多年，除咗有電話嘅產生，有 AI 嘅產生咧，人咧都係有好大嘅衝擊㗎。仲有啲咩新聞呢？先，其實好多大陸老人家落咗嚟湊孫，仲攞長期，唉，唔好講啲咁 sad 嘅嘢啦，仆街！我要交稅啊！即係所以都係嗰個原因咯。點解香港人咁憎河馬？內地人覺得，超你啲香港人真係好得閒啊！咁因為佢哋唔明我哋唔中意嘅係乜嘢，我哋唔係笑一個老夫少妻嘅 case 咁簡單，係咪？係有好多基本上社會嘅深層矛盾，去令到香港人係好憎河馬呢個 category 嘅大陸女士咯。只能夠係咁講啦。哇！長腿小花呢啲啊，真係，哎呀！哇係喎！日本咧洪災喎，嗱雖然咧有新聞咧就話睇下先呢個新聞係講乜鬼啊？哎呀，
點解我冇咗嗰個新聞頁面啊？就話咧，中國大陸咪唔俾啲人去日本嘅，咁啊日本咧突然間咧就有好多嘅機票啊 cancel 啦，咁真係喎！我記得咧我之前就 search 過日本12月21至27嘅機票啦，就好似係5000幾嘅，但係咧我上個星期幾日再 search 咧，有好多3000幾嗰啲跌翻出嚟喎。如果大家有興趣去日本咧，就真係要mon實啲啦嚇，咁我就唔去啦，涼地啦嘛就嚟，咁所以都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咪？以不變為原則，努力啲揾工好過啦，揾到工嘅就再睇下點啦咁。嗱，今日咧我工人姐姐咧就同我講咗一樣嘢，屋漏兼逢連夜雨，唉，我真係未見過我咁黑嘅人啊！咁佢咧就同我講話雖然佢今年係翻過去菲律賓啦，咁佢就話佢想翻菲律賓，希望係2月。咁我就同佢講話，喂，大哥，我涼地啊，我12月31號係 last day，咁我梗係希望如果佢要翻菲律賓嘅話，就今個月翻啦，因為我喺屋企可以 take care 阿豬仔啊嘛。咁好啦，咁後尾 D 兜咗一段幾句啦，咁都大家 agree，即係因為要夾埋阿豬隊友嗰個翻工嗰個翻 shift 嘅情況。咁我同佢講，一係咧你就12月翻，一係就2月翻，因為其實佢一開頭想2月翻，因為佢想同佢嘅 friend 一齊翻。咁我同佢講話，首先不能夠1月啦，因為1月阿豬隊友翻呢個咩翻嘢嘅。咁夜晚就冇人陪阿豬仔啦。咁如果雖然我唔信耶穌，希望耶穌打救我啊，唔係打交我啊。咁咪希望我盡快揾到工啦。我都唔想有太多嘅真空期啦。咁如果我揾到工嘅話，我1月份要翻工嘅時候，咁我就不能夠喺夜晚 take care 阿豬仔啦。咁所以就只能夠係12月同2月。我係好 welcome 嘅，因為咧即係雖然我係脾氣臭啦，個人又比較賤啦，把嘴又唔係見得好啦，咁啊，我好深明一樣嘢就係家長唔喺小朋友身邊咧，個小朋友咧係會有好多嘅成長。點講咧？你同個父母咧係冇嗰種親厚度啊！包括我而家同我阿爸，雖然你係好 care 對方，好愛護對方，但係我哋唔會有一種攬下黑黑啊，或者係嗰種甜言蜜語講㗎。最多都係話，喂，你唔好以為自己好後生啊，著多件衫啦，即係呢啲粗聲粗氣嘅慰問。我唔知大家有冇呢一個同我一樣嘅狀況啦，尤其係對老一輩嘅父親咧，係好容易去到呢一個位嘅。咁阿姐姐係同我講，佢話琴晚啊定琴晚，阿豬仔咧就突然間同我講話，你唔好入去揾姐姐。我從來都唔會敲阿姐姐門嘅，大哥。佢就話你唔好 interrupt 啊姐姐啊，姐姐同佢個仔仔咧傾緊視頻啊咁嗰陣我都唔為意嘅。咁啊今日咧，阿姐姐就突然間同我講，佢話我想申請翻菲律賓。咁就點解咧？因為佢個仔仔咧，阿姐姐講到咧喊晒嘅，咁我都當然啦，即係我係比較易喊啦，咁我俾佢感染到咧，流咗2滴馬尿啦，咁我就話即係明白 take care，因為我自己都同我爸爸有同一個問題，因為長年不在子女身邊，佢個仔仔咧，佢突然間 call 佢咗，點解我覺得你好似冇養我咁嘅？點解你成日唔喺我身邊嘅？因為我工人姐姐咧同佢個前夫咧，我唔知前夫定男朋友啦，就分開咗好耐。佢個前夫啦，即係個小朋友個爸爸係喺菲律賓，但係長期唔理佢嘅。咁阿姐姐有2個仔仔，一個咧就20歲，一個17歲。今次咧同佢哭訴嗰個咧就20歲啦。咁啊話點解你唔養我，唔喺我身邊？咁我唔可以懷疑佢啲咩啦。咁當然明白。唔喺父母身邊，即係所以我有一個觀念就係話，我唔會將個小朋友調去外國一個人咯。即係包括我自己，我喺外國我都係同我老豆老母一齊嘅，每一日放學就會見到佢噶啦，係嘛？咁呢一個係唔同㗎。如果一個人至少，喂有啲係衰到13歲已經調咗佢去外國，去嗰啲乜寄宿學校，其實我同你有幾多感情啫？我最記得㗎啦，我阿爸有一個同事個女。由細到大調咗佢去美國，一畢業同個當地嘅 Chinese 結咗婚，係永遠之後都唔會翻嚟㗎啦。即係所以你唔好問你點解你個仔女唔翻嚟睇你咯。
係嘛？我阿媽有一個舊嘅唔知好朋友啦，定叫做遠房嘅親戚啦咁。佢個仔喺美國，個女喺加拿大，個老公啊死咗，個阿媽啊俾人哋調咗去老人院。我覺得呢啲係社會嘅悲歌咯，只能夠咁講咯。所以我就好 welcome。我之前有主動提出過，問阿姐姐、阿仔暑假嗰陣，我話喂，你翻唔翻菲律賓啊？如果你翻呢，因為我喺度喎，阿仔又放假，你可以翻菲律賓喎咁。咁佢係 reject 咗我㗎，佢 reject 嘅理由就係話我唔想翻，因為我冇錢，一翻到去鄉下呢，我就要派錢。咁我同佢講，我話你翻鄉下你可以淨係見你個仔㗎嘛，淨係見你阿媽㗎嘛，其他人你可以唔見㗎嘛，點解要派錢呢？係咪？咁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難題啦。唉，真係好慘。雖然我都好想去日本，但係又講下呢單新聞啦。日本唔係好支持呢一個早苗嘅咩？高市早苗嘅咩？呢個整容失敗怪胎嘅咩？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呢，11月初啦喺國會就話啦，台灣有事或者構成呢一個日本存亡危機事態呢，就會可以使用自衛隊嘅自衛權、集體自衛權，咁啊搞到我哋中方嘅爺爺啊唔開心啦，掀起呢一個外交風波啦。有市民喺琴日21號喺日本首相官邸前呢就舉行抗議集會，參加者呢就配合就高叫口號啦，就話唔好煽動戰爭，即刻撤回言論，仲要係簡體字。咁我唔知係堅定流啦，因為有啲報道呢就話日本佢呢一個早苗妹妹呢個支持率係高達80%，即係其實日本人係唔中意你中國大陸嘅。咁有啲呢就話喂，和平至上啦，唔好令到日本陷入危險。咁啊應該都好似台灣咁啦，咁你有藍營，咁梗係有綠營㗎啦，係咪？咁當然都有一啲中間嘅分子嘅，唔想戰爭啊！咁係人都唔想戰爭㗎啦，係咪？咁啊好少咧全運會好似阿 Eden 咁，我覺得 Eden 都幾好笑喎，係嘛？大家有冇睇佢嗰個訪問啊？佢問佢嗰個大學 friend 話喂，你輸咗有冇唔開心啊？咁啊佢嗰個 friend 因為太 friend 咧先會咁樣啊，即係好似我同我啲朋友咁。都係狗嘴長不出象牙㗎啦，大家見到就講粗口講鹹濕嘢，冇咩其他嘢好講㗎啦。咁佢個 friend 就話：好似你咁啊，成日唱歌走音啊。咁如果你其他人講，咁梗係覺得佢係串啊 Eden 啦，係咪？咁如果係老 Best 講，咁梗係冇乜所謂啦，係嘛？包括啊193都係啦。朱師奶隊友晚上食咗飯未？我啊食咗啦，阿隊友翻工啊。子女分開太耐呢，一定會影響親情，各有選擇，玻璃心破碎了，真係㗎，好慘㗎！哇！我咁樣狗噏都噏咗1個鐘頭，我真係覺得我自己係噏廢話係非常之勁啊！一啲無關痛癢嘅新聞我都可以噏咗1個鐘頭，仲要我講嘢嘅速度同埋空白位呢係好少，因為我好記得唔係自細啦嚇。我係好中意聽881-903，中意聽早霸王啊、倪震，大家有冇聽過啊？同埋阿三姑，同埋阿邊個？軟硬我冇聽過，因為我唔中意聽軟硬。咁最中意都係阿嘟姐，我都少聽。雖然我係好中意余迪偉，但係我唔中意阿余迪偉，好似成日要阿諛奉承阿嘟姐咁咯。咁啊梁嘉琪我又麻麻，咁雖然咧阿小儀走啦，咁啊梁嘉琪接受記者訪問咧都話，之前咧接唔到阿森美大哥嘅波咧，佢會覺得好沮喪啦。咁阿森美就成日話窒佢啊，掂唔掂㗎？咁佢就覺得死啦！我係好想辭職啊，但係冇理由而家呢個 moment 辭職㗎嘛。咁啊搞到俾所有人睇死咁，我一定要堅持。咁就算每一日咧翻工咧都唔開心咧，我都要盡量去接到，去配合阿森美咁。其實我又覺得係咪一定要咁樣咧？即係可能阿梁嘉琪佢發光發熱嘅位唔係喺電台咯，
可能有其他更加好嘅工作適合咯。咁你話你返工你唔開心，你唔係做緊一樣令你自己好開心嘅嘢，你做緊一樣你唔中意嘅嘢，同埋你嗰個情緒係咁負面過每一日呢，我唔會覺得開心嘅。點解我而家冇聽森美呢？我一開頭呢，早霸王之前係架勢堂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啊？咁嗰陣呢，我覺得阿森美對阿小儀嗰個態度呢係冇咁 harsh 嘅，即係正正就係我好中意睇《康熙來了》早期。點講呢？就係小 S 呢，佢會中意自嘲啦，去開玩笑啦，但係佢唔會對啲嘉賓呢咁 harsh。佢而家好中意就直面其非。我係傻嘅，知道嗰個女人整容啦，佢要喺人哋面前話：你整容啊？你縫個雙眼皮啊？點解你個樣而家唔怪嘅？有啲嘢我唔覺得好笑咯，我覺得好冇禮貌。尤其佢而家嗰個咩小姐不稀替，佢對阿派崔克呢，有啲係我覺得啊，我個人覺得嗰啲係職場霸凌啊！你係一個咁出名嘅主持人，我係一個節目嘅助理，你講啲嘢，我做咗一啲嘢係令到你唔開心，你係瘋冚咁樣嚟鬧我嘅喎，你係鬧埋我，令到阿派崔克咧後來咧佢都有講話，哇！我阿媽，你知唔知我阿媽睇完個節目幾唔開心啊？咁我唔覺得好笑咯，呢啲叫以大蝦細，係嘛？你喺職場上你嘅地位高過我，係啊，呢個節目係因為你，所以咁多人睇，咁但係你都要尊重我咯。每一個人都係平等嘅，仲有你咁樣去 bully 人咧，我唔覺得嗰啲係好笑咯。係啦，即係大家如果有睇開咧，康熙來了一路走來咧，你就覺得已經唔係之前嗰樣嘢。冇禮貌就最唔好睇，冇錯。咁啊，當然啦，有啲朋友仔都話：喂，你對阿豬隊友都好冇禮貌。喂，大家理解下啦，我同佢唔係 partner，我同佢唔係呢一個直播嘅 partner，我同佢係生活上嘅拍檔。唉，都係嗰句啦。你唔 helpful 嘅話，就好似我老細咁，咪得咗我咯，係咪？睇先，仲有啲咩新聞呢？193講咩？佢話係啦。193咧訪問佢個老細啦，即係擊劍嗰個啦。個個都話咧，因為我冇睇全運會啊。咁佢個老細係邊個？黃澤林啦。網球唔係喎，唔係擊劍喎。擊劍係咪阿 Eden 嗰個 friend 啊？網球男單銅牌黃澤林咧就係193嘅老 best 啦。咁193咧就勁正經咁樣訪問佢啦。咁黃生咧就話：喂，可唔可以唔好咁老正啊？咁今日193就即刻話：喂，你嗰15萬獎金咧有冇諗過點用啊？有冇諗過請我食飯啊？咁呢啲先係好睇噶嘛！即係如果你同佢好 friend，你都問埋晒啲大陸記者要問嘅問題嘅時候，咁同你即係叫你問，同其他人問有咩區別咧？係咪？咁啊好啦，啱啱講開呢一個嘅秋田縣啊，拉布拉多咧就俾啲黑熊食咗。有我見抖音有條片，唔知 IG 有條片，哇都幾勁喎！嗰個男人咧喺條街度行下，突然間嗰隻黑熊係一掌拍落去，嗰一掌拍落去嗰個人係凌空飛起笪落地。咁就話好多嘅縣市咧就有熊害啦，有好多捕殺黑熊嘅獵人咧係會每殺一隻係有幾萬蚊啊，5萬蚊啊，我唔知5萬係 yen 啊定係什麼啊，就去補貼佢哋啦。咁有食黑熊喎，咁啊有好多嘅中國大陸嘅人咧就中意食黑熊。嗱，我就係知一樣嘢。只要係內地嘅同胞中意食嗰樣嘢咧，嗰個種咧就會好快會滅絕㗎啦。即係之前咪啲人話咩食果子狸啊、食猴腦啊補嘅。哇！我突然間睇起我呢個窿啊，大家睇唔睇我呢度有個窿啊？有個窿啊！咁啊，琴日咧都多謝啦嚇，講人壞話之前要多謝啦咁。咁我就見到我個好耐之前嘅 ex 啦咁，哇！當然佢就係樣冇乜點變啊，但係咧佢係好稀疏咯啲頭髮。哇！嗱，我真係希望咧各位如果用過邊個 product 咧好嘅咧，都一定要推介俾我。究竟係陳志雲嘅髮再生啊，定係嗰啲咩
超市有得賣咧嗰隻藍色樽紅色蓋嗰隻話咩防脫洗頭水，我之前都用過好多隻洗頭水，但係我完全唔覺得幫到咯。無論係百幾蚊一支又好，80-90蚊一支又好，甚至係嗰啲咩育髮啊，張家輝、關詠荷代言嗰隻咧噴呢啲位嗰啲頭髮咧，話咩生髮，我唔覺得有效咯。咁究竟係咩洗頭水或者係乜嘢？即係我唔想好似大 J 咁要做手術啊，或者去種啦咁。有啲乜嘢嘅 product 食咗或者噴嘅肉髮，喂，真係唔好話俾我聽係生薑啦 ，OK？我唔想成日個頭都係有生薑味咯。有乜嘢嘅 product 真係可以幫到我哋生髮咧？咁啊，大家可以留言喺度話多我知啦咁。紅本紅啊嘛，走失咗又冇嘢食，肚餓乜嘢都食。張家朗咩？康熙來了早期好睇好多，冇錯啊！早期係佢一開頭就係1對1，唔係對訪問一個噶嘛，即係全部訪問嗰啲咩李微風媽咪，仲有最搞笑係訪問樹蠢眉噶嘛。大咖嗰陣咧就好高收視，咁啊慢慢咧就冇咁多大人物咧，咩連戰個仔啦，問下連戰話喂，你着咩底褲㗎？咩色㗎？三角定平腳啊，咁好高收視啦。咁到後來女明星落妝啦，睇下你上嗰個節目有冇遲到啦，可以捉下你啦，咁啊睇下你個袋有啲咩啦，咁都好高收視嘅。曾經都係真係好笑嘅，但係後來就越嚟越差咯。洗淨頭皮，用洗頭刷。我而家係唔夠膽用洗頭水喎，我用鹼喎。雖然係好行，但係我係好驚啲洗頭水有 silicone 咯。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啦？喂，原來咧大家如果有睇開呢個台灣綜藝咧，小豬羅志祥咧開咗一個新嘅節目喎。嗱，小豬羅志祥咧我就冇乜 concern，即係覺得喂，其實你又未結婚係嘛？我亂搞男女關係我又冇犯法，你咬得我食咩係嘛？吹我脹咩？鬼要我靚仔，啲女受溝咩？我又唔係搞未成年，我又冇結婚，喺法律上我又站得住腳。但係我真係點都諗唔明，點解佢要揾一個女拍檔係整容失敗嘅咧？何美嗰個女嘅之前係上小姐不稀罕嗰陣，我已經覺得點解呢條女咁騎呢嘅樣都要請佢上嚟做常駐嘉賓？大家睇下去 search 下叫做咩綜藝 OK 媽，我唔記得咗個名啦 exactly。何美啊，佢呢度咧係打咗好多嘅透明質酸，然後個鼻咧就應該係唔係隆鼻，因為隆鼻係唔會變形嘅。佢個鼻咧係塌嘅，所以好 annoying 啊！你話主持功力咧，我又覺得冇乜特別啦。佢同其他啦啦隊又或者嘅叫做林湘啊、身材好啊嗰啲妹妹差唔多啫，你又冇啲乜特別效果，你又唔會同阿小豬做咗一個加成嘅作用。好啦，今集完啦，拜拜。我老母個頭頂個窿都係用洗頭刷生翻頭髮。咩叫洗頭刷啊？惠元堂洗頭水 OK 啊，因為等我買翻支先。噴嗰啲得唔得？即係唔係洗頭，唔係 shampoo 或者 conditioner， 噴嗰啲係最貴嘅喎。但係我覺得嗰啲係可以留喺你嘅頭上邊咧，係最多時間嘅喎。我好介意呢條界咧越嚟越開啊，因為咧有時咧去接仔咧，即係我唔知人哋媽媽幾多歲啦。有啲媽媽係着得好靚啦，同埋化晒妝啦，但係佢個頭咧，尤其呢個位咧，你見到佢個髮嗰啲叫咩？髮縫咧係好疏噶，同埋好多白頭髮。咁我就覺得奇怪，點解你咁 care 你其他衣着啦、個樣啦、個 make up 啦，但係點解你唔 care 呢個位嘅咧？直膠刷啊！你可唔可以留言咧，俾啲淘寶啊、咩拼多多啊嗰啲拎我想睇個樣啊！直膠刷咧，我係有買過嘅，但係佢係好似咁大，然後有啲尖嗰啲三角形嗰啲咯。但係我覺得嗰啲刷會唔會令到我啲頭髮更加容易甩咧？Hair oil blocks hair pores。點解個髮
點解個個髮縫會越嚟越寬？因為老咯，因為 drop 咯，因為你個新陳代謝慢咯。即係好似我咁，我之前咧，因為短頭髮去駁髮嘅時候咧，首先你瞓覺你會扯甩好多頭髮，你一梳頭嘅時候，你唔覺意啲無情力，你會扯甩。咁係其實駁髮係會令到你嘅頭髮更加容易甩。同埋我而家咧有好多毛咧係得咁堆堆嘅啫。咁係因為其實你係會真係甩好多，尤其佢幫你拆嗰個駁髮嘅時候，佢會扯啦，佢會剪啦，咁剪就會剪咗你真嗰啲頭髮啦。同埋你洗頭咧，你洗得唔乾淨咧，會 block 你啲毛孔啦。咁如果大家唔會好似我咁剪得太短，而務求想嗱嗱聲長翻啲咧，咁就最好唔好駁髮啦。因為我真人親身經歷過咧，係會真係 drop 你好多好多好多頭髮嘅。我試過咧，我點解有一次咧要去拆嗰個假髮再駁咧？係因為佢係甩咗，我啲頭髮係甩咗，白色嗰個髮嗰啲咩髮廊咧係連住喺嗰個駁髮嗰度。咁你駁髮係綁住其他嗰啲頭髮噶嘛？我呢個位咧係超級多嗰啲白色嘅髮廊啊，好核突，好恐怖。買尖圓啲、soft 啲嘅刷。好，我聽你講，一陣間擦一擦佢先，擦一擦佢。你等等啊，等我幾秒啊。我翻嚟啦，係咪呢啲啊？係咪呢啲啊？定係更加闊嗰啲啊？我見過咧，松本清有一隻咧係更加闊嘅。等我買埋嗰隻先。最緊要咧係啊，太尖啊。OK， 明白啦，應該係松本清我見過嗰啲啦。好似一個三角形咁啊嘛，圓錐體咁樣噶嘛。等我試下先。好，謝阿RACR 嘅建議。好，咁就完啦，拜拜。